日開乜扣，所以今日開呢隻咧卡星出版《大話西遊》啊，周星馳嗰套咧 Trading Cards 啊，咁樣就有機會可以開到啲周星馳親筆簽名嘅卡嘅，咁所以就買翻嚟試下咯。好耐冇拍過片啦都，咁佢個 design 咧都滿滿嘅滿足感啊！一邊就係一個孫悟空啦，另一邊就係呢個至尊寶嘅樣啦，咁樣就有暗花呢個 spot 咗 Ruby 嘅大話西遊咯，兩邊都係啦。design 咧就係好似一個月光寶盒咁，我哋而家開嚟睇下啦。開之前大家記得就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、Facebook 同埋 IG 啦。好，咁佢呢度咧就有個貼紙啦，證明冇開過啦，戒咗先啦。咁個開箱方法都幾特別嘅，咁樣之後咧推進咗之後咧，啲卡就出晒嚟。咁呢度咧就係咁多張卡啦，咁中間咧會有一張卡牌嘅目錄嘅 content， 都幾多款喎大佬，就收起佢先啦，呢個冇乜用。好，個包裝嘅樣都幾靚嘅，但係大陸卡嗰啲物料咧就比較難開嘅，就唔知呢隻會唔會啦。好，我哋試下開第一包，都係難開少少啊，我自己覺得，即係唔會好似開 Toss 環平呢啲嗰隻咁樣咁容易啊。你睇下入邊都幾厚嘅個包裝。好，咁你就全口卡㗎啦，應該都叫做。咁呢度應該一張係特別卡啦。好，咁樣就話達哥啦 ，base 卡嚟㗎啦，應該係嘛 ？B48個背脊係完全唔係西遊嗰個 feel 嚟嘅。之後呢張就係換領卡嚟啦。就會有呢個限定嘅編號嘅卡嚟喎，有機會換到。跟住有張閃靈靈嘅周星馳，純粹 follow 咁樣嘅啫，不過就幾靚嘅。後邊有張沙質卜力啦 ，so call， 但係唔知開嚟做乜嘅卜力啦，就咁一張都冇乜問題嘅，但係唔知點解要咁樣做。最後一張就係牛魔王，啊 sorry 係牛塞嚟嘅啫，唔係牛魔王。白卡但係物料又唔同咁樣，幾得意嘅。咁佢呢度一沓包嘅啫，佢一包有5張卡啦。蜘蛛精白卡，後邊有張 3D。點解唔係踩嗰一幕？踩嗰一幕先係最重點啊！唐三藏嘅 follow 啦，有個山羊精，我完全對呢個角色冇印象嘅，點解？觀音大士紅紅地嗰張 N130，佢又冇寫到 N 係咩卡嚟喎？唉，真係好難搞呢啲。大陸卡就係最罩忌，但係完全唔識睇個劇。跟住後張 follow 嘅周星馳，我呢張有限號嘅，我呢張限49，一幕係好經典，我哋10000年啊嘛，呢張可以用普通托咯都得，35 point 應該都入到，擺呢度啦。跟住後邊有張埃及版嘅唐僧啦，又係阿沙僧啦，後邊有張閃閃，我都唔知叫咩卡啦。跟住後面有張牛塞嘅 follow， 後邊終於有牛魔王啦，又嚟點搞啊？呢張又係中2次，你唔好話俾你第3、4張都係啊，都還好。我有呢個周星馳至尊寶嘅 follow， 後邊又係牛魔王，佢即刻開中咗張朱茵新娘裝嘅，後邊有張 insert 定 parallel 定什麼，咁就冇 number 嘅。另外有張蜘蛛精 follow 啦，初期嘅呢個至尊寶。哦，又嚟多張朱茵，我真係吹咗鼻一聲。後邊又嚟多次一張嘢，真係好撚無奈開呢隻嘢。好，繼續都係蜘蛛精啊！後邊又嚟多張周星馳，即係哇大佬你唔好咁過分，一盒裏邊幾次重複啊！你個 pack 又大，仲要搞啲咁嘅嘢。咁呢個應該係我諗菲林嚟㗎啦。有達哥啦，後邊有張至尊寶，睇得最大嗰張先。朱茵，我估菲林嚟嘅，係啊，諗住遮先睇到嘅。咁樣都唔係好睇到喎，就係應該係周星馳嘅至尊寶碌嚟嘅，難搞，哇勁花咯張 film， 但係其實好咁就簡單收埋晒啦，白卡有2張朱茵啦，好好彩啦，2張沙僧都好好彩啦。咁就2張吳孟達啦，一張藍潔瑛啦，同埋觀音大士，幾襯兩個。呢隻都應該係另一隻嘅白卡啦，一 pack 裏邊最抵嗰張啦，有2張至尊寶，2張牛魔王、唐僧啦、山羊精、牛塞，同埋又係有一張朱茵嘅。呢啲我唔知叫咩卡，全 follow， 又有2張一樣啦，唉，隻脆到啤一聲。follow 咯，一包有1張啦，2張藍潔瑛，跟住後至尊寶白卡嘅 follow， 唐僧、周星馳 3D 卡應該一盒得1張嘅啫，跟住然後有2張呢個
我都唔知叫咩卡，靚 OK 靚嘅，但係你俾兩張同一張我做乜鬼嘢咧？去到33 number，儲齊一套白卡其實都超極高難度啊！咁另外一張 booklet 啦，首講我唔知 booklet 嚟做乜嘅 booklet 沙陣啦，跟住有一張菲林卡，最後唯一一張限號周星馳嘅呢個限49，後邊呢個 design 好靚啊！我自己覺得。今次介紹咁多啦，下次啦會唔會開多盒會唔會仲有啲再好啲嘅嘢？係咁先，拜拜。